唉，大雀仔啊，今日有運嘅，係啦，哇，好大隻。好，啱啱嚟到戰場啊！今日風和日麗啊，藍色係嘛，幾藍啊，真係靚。咁啊，一定有運嘅，係啦。嚟到呢個靚位，係嘛，無敵景觀，係嘛，我哋啲大麥吊場啊。咁咧可惜就香港與乾塘啊，係啦，乾到嚇剩低幾嚿石嘅咋，係嘛？呢度高位啊，好靚啊，係嘛？有幾多嚿石都見到啊，係咯。乾晒塘，啊，剩低啲幾嚿石啊，後面都有揾緊。好，希望今日爆釣啊！哦，大麥爆拉啊，各位兄弟！啊，嗰支竿啊，彎晒嗰支竿，依家鬥實佢，等佢出嚟啊！啊，啱先表演係嘛，夠精彩啊！係啊，絕對夠大啊！你睇，彎成咁係嘛，佢仲喺度啊，喺度搏命戳啊！但係咧，俾佢入咗個石窿嗰度，搞佢唔出嚟。依家要等啊，唔知等唔等到啊？大友依家喺嗰度，係嘛？係咯，唔知等唔等到佢。運氣麻麻地啊，今日。唯一一條仲加大條嘅，俾佢入咗石。係，啱先都仲喺度戳啊，係啊。依家又靜雞雞啦，匿喺度。石斑咧，通常啊要係嘛守成日㗎，係啊。如果紅油咧就頂籠都係半個鐘會出嚟嘅，就唔知道啊。依家等待緊，希望嚇奇蹟發生啊！佢鬥冇用啊，因為佢喺石窿嗰度啊，係啊。希望佢游出嗰個石窿咧，咁就包電啦。依家冇用，係啊，仲喺石窿嗰度。咁啊，石斑習性係咁啊！你有冇見過嗰啲我哋賓哥菲律賓嗰啲老友係嘛？係啦，要喺船嗰度啊，即係揼底咁啊，抽佢上嚟。如果唔係咧，俾佢捐咗入去啊！你有啲用魚槍打到啊，俾佢攣咗入去，你都掹佢唔出嚟啊！嗰啲石斑就係咁啊，好勁啊！比我哋啲人類匿係嘛，匿喺啲石博位仲勁啊！喂，嗱，見到未？係咪？仲喺度，有希望！哇，搏命戳啊啱先，但係佢就冇出嚟啊嘛。如果竿咧鬆晒咧就係噶啦，嗱，仲喺度，出嚟，兄弟！我等待你啊，等緊你啊！喂，係啦，出嚟！老友，仲有希望，仲喺度，真係唔係講笑。我等待呢刻，等咗好耐啊！出嚟啊！唔出嚟都好係嘛，都要珍惜佢係咪？捧下佢係嘛，睇下佢咩何方神聖係咪？先撈到佢啊！仲喺度搏命錯啊！絕對大物啊！大家買大買細係嘛，買幾斤可以買正數啊，買正離手，包搞掂佢今日，仲喺度，放鬆佢先，等佢出嚟。
仲喺度，仲喺石窿嗰度，搞唔掂。睇到我死都係唔肯出嚟啊！冇辦法係咪？咁咧依家係咪買定買細啊？各位係咪都可以收翻籌碼噶啦？我諗咧都係麻麻地啊，係機率都有啲難搞佢。除非咧有隻船仔，落去直鬥佢起身，咁機率就大嘅。佢依家死都唔肯蒲頭，唔肯出嚟，冇辦法。我啱先放鬆嗰條絲啊嘛，係啊，佢都係喺度戳，都喺個窿嗰度，死都唔肯出嚟，搞佢唔掂。因為咧太斜啊，太遠啦，係啊。如果係垂直啲咧，咁啊容易搞啲嘅。佢唔肯出嚟，仲喺度啊。其實依家正流咧都可以係啊，可以落去搞佢噶啦。即係收個浮寶過去，係嘛，都可以搞佢。冇辦法，呢啲遇到呢啲情況係嘛，各位老友有冇咩好介紹啊嘛？有咩方法啊？咁樣唔掂啊，等落去太陽都要落山，係嘛？最驚就遇到呢種情況啊！魚就包有但係咧就浪費時間係咪？最後咧就得場精彩係咪？吹水嘅啫，乜都冇撈到係咪？嘥埋時間。我哋講水係咪？唔係爆拉係咪？就入石，真係有啲流啊！好似啱先嗰啲係咪？即場爆拉嗰啲又舒服啊嘛，係咪？舒服啊嘛。遇到呢啲咧，真係遇到難逢對手啊！外國佬嗰啲幾百磅嗰啲係嘛？金槍啊、藍旗啊係咪？同埋嗰啲大石斑都冇咁難玩。我哋啲香港特有嘅係咪？鑽石大王，我哋都係投降。如果得個眼望望藍天白雲都散晒啦，得我哋喺度低吹，冇用嘅喎，係咪？唔掹佢起身嚟睇下係咪？絕對唔係油錐啊，油錐絕對唔會咁勁嘅，係嘛？唔係紅油就係石斑㗎。紅油應該都好快出嚟嘅，我釣入咁多次入石紅油好快出，就係啲石斑係咪？要等到天光天昏地暗先有，唔係有機會啊，都冇乜機會係咪掹到佢？
喂，嗰位老友，香港嘅石斑真係難釣啊！唔知石斑定係咩紅油咁撚速大嘅係咪？拉拉下都入咗石啦。咁咧依家仲喺度係咪？等待。等咗2個鐘喎，老友係咪？都捉唔出嚟，冇辦法啦。係。咁咧，我哋啲石斑係大物就係咁難釣噶。好，咁啊下半場啊，玩下其他魚，睇下有冇料到啊！石斑太難釣啦，係啊。
真係攞命啊！你如果玩機釣到呢條，哇，黐線嘅，大佬呢條差唔多要咩？哇，老友係嘛？紅牛啊，紅牛必定今日爆釣啊！必定有靚嘢嘅，乾晒塘係嘛？下面係咯，咁啊點解冇爆晒咧？其實出邊其實係爆晒嘅，係嘛？咁啊點解我冇爆晒咧？其實係有原因嘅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咧呢度風涼水冷啦，係嘛？原來係有個棚喺度，有冇見到？做咗個棚喺度，咁咧就唔使曬咁勁啦，唔係咧嗰啲手啊，啲手臂曬到紅晒，係咪？係咯。今日爆晒嘅飲咗紅牛係咪？肯定要有啲料到睇下先得嘅，係啦。乾晒塘啊，有冇見到？今日人就唔係好多啦，係啊。不過就乾塘，乾得好勁，係嘛？係咯。唉，天氣好靚，嗰啲風涼水冷，好多風啊。咁啊，嘉頓石博嗰度睇下有冇料啊？哇，都有啲人喎，有啲乾喎，有啲魚乾喎，都唔多人啦，係啊，嗰邊就好曬啦，曬到通頂啊，係嘛？咁咧呢度有巨物嘅，有巨物，絕對有巨物，係啊，時嚟都撞親嗰啲老友釣到巨物啦，舒服。呢啲天時幾舒服，幾冷，係嘛？好多巴士喺度。好，繼續等待啊！希望等陣爆拉啊！